睇唔睇到我哋演講比賽有10個評分範圍啊？第一位俾到大家一個感覺係一位謙謙君子係咪啊？我覺得佢係春風滿面啦，今日直頭係你見到嘅皮膚咧，喂30對喎，係35對係嘛？30對都仲要再加10，即係你有冇睇到皮膚啊？哇！真係好似好多朋友結婚之前嗰個狀態。因為我識好多男士呢，係幾時做護膚嘅呢？結婚前係嘛？唔係，好多結婚前都唔肯做嘅。個未來老婆要求佢做，咁佢話要影相，你一定要靚。嗰時我賣第一套護膚品就係賣俾一個咁嘅男士。佢話：你咪有賣開護膚品嘅，啱唔啱我啊？因為我老婆要我喺影相之前呢做靚啲皮膚。所以大家睇到 New Life 啲男士啲皮膚點啊？拍得住啲女士啊！我哋啲女士皮膚已經好靚係嘛？咁仲要，喂，老實講，皮膚靚呢，護膚品係好嘅，不過呢70%呢係要靠內在嘅。你內在唔好呢，護膚品點好都好呢，發揮唔到最高效果。所以如果你想你嘅護膚品你係買得貴嗰啲，你更加要食好 New Life 嘅產品，啱唔啱啊？你個底唔靚，你鋪咩上去都點啊？曬咯，啱唔啱啊？